各位好，而家我哋今日嚟到咧北角嘅英皇道樂家中心，呢度咧就兩房一廳，地方十分寬敞咯喎，而且交通十分方便㗎，係北角地鐵站嘅上蓋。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大家睇完呢個單位，覺得 O 唔 OK 咧？如果 OK 嘅話，隨時揾我噃，喺地鐵站行出嚟，唔使2分鐘就到㗎啦。拜拜。